嚟到同希山公司，我係彤彤。今日我哋要拆開呢個，就係探下個詞嘅範數。佢咧就有一個貼紙20種嘅，有唔記得叫咩？呢個有呢種啦，跟住有呢個金錢嘅三種。呢個有冇識抽㗎？可能有喎。呢個就係塞塞，我哋而家拆開啦。好嘅。拆咗啦，你估係乜？大家一齊估，係乜歌詞？聽偉大貼紙。好，俾大家10秒時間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答案係，哇，係全部啊！呢個係隱藏款嚟㗎，大家係我㗎，啊！呢度有好多種嘅，有呢個味、呢個味、呢個味嘅，好，拜拜。